人哋話咁樣浮淋料先至好食喎。人叫粒鄧裝魚，咬住好黑㗎。你好啊，我想問下你有冇種菜啊？我呢個頭啊，明㗎啦。入邊啊？我同你去咯，我想攞啲菜翻佛山食啊。我冇見到啊。得，我唔揀嘅。我見到你咁個款，應該係落田做嘢㗎啦。做嘢啊，係啊。你今年幾歲啊？我55年啦。哦，55年啊，55年，今年咪75歲咯。69歲。啊，係69歲。啊，啲數又好過我。咁你依家有冇種田啊？嗰度種田啦，就係。插咗秧未啊？未能插啊！我呢生機唔能插咁做啊。老豆，哎，你怕被狗咬啊？风哥罩着你，有什么事站在我旁边。你死不了。哦，嗨我有啊。冇偷嘢。嗱，二叔婆交代落啦，到嚟耍下吓。你叫咩名啊？你做乜嘢？叫我痛。唉，交個朋友啫嘛，唔係壞人嚟噶。你放心啦，我咁靚仔似壞人咩？唔係。交個朋友，我叫阿峰啊。你叫阿峰。係，靚唔靚仔啊？靚仔。從未見過有如此厚顏無恥之人。俾你攞翻去做老公好唔好啊？你結咗婚啊？我個仔佢1年啦，40幾歲啦。你個仔都40幾歲啊？我呢個你樹藤咯。哦，樹藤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下先。你哋胡偉對翻個滾湯咧，我知道。哦，呢啲啊，滾湯好喎。啊，阿婆，你啲菜有冇淋料㗎？冇，做乜嘢啊？有冇咁樣淋料？冇，特定咁樣淋我啲料要唔生啊！人哋話咁樣浮淋料先至好食喎。人叫粒鄧裝魚，咬住好黑㗎，你仲好啦。我这小心脏让你整的扑腾扑騰的。反正一個字就係好食，係嘛？好食。好。哇，你俾咁多我，真係唔俾錢你㗎喎，阿婆。唔係要啊！哇，你咁大方㗎？你好有錢嘅咩？有錢冇錢啊？係身體健康得嘅。有錢冇錢，身體健康就得。係啊。夠咯，夠食咯，咁多。多啊？多啊，夠食咯。我係4個人食。 4個人只係一餐。一餐啊，一餐夠啦。聽日呢？我唔係做飯你滾湯。你好人啊，廣州親戚又食又拎啊。夠啦，夠啦，真係夠啦，多個頭啦，裝唔晒啦，死火啦。唔多。嗱，你又俾咗啲菜我係嘛？依家我去車嗰度攞啲嘢俾你，得唔得？我唔要。你生橫奶人，你不懂事。唔得㗎。 10分鐘攞咗啲嘢。唔使。真係㗎，阿姨，我唔係壞人嚟㗎。我要啲嘢要㗎啦。嚟嘢我啊，咁有冇啊？係人哋都有心，我咪有心咯。做人係咁㗎嘛，你好我好，大家好嘅啫。屁股。一袋菜呢度最起碼6、7斤，真係㗎，實心嘅。哇，來啲心意咯。不要。要。不要。嚟，閂咗道門，閂咗道門。要㗎。快啲啦，你自己攞好重㗎。開車係我開啦佢啊。可以開得到係嘛？係啊。咁你帶路咯喎。我帶路。哦，去邊啊？我哋冇落去啊。你咁樣執啊？你冇啦啩？係啊，呢度好危險啊！有水泥唔休啊。你上嚟咯。夠食啦！哎呀，你下次唔好咁樣做啦，嗰度好危險㗎。唔休啊，你有水泥啦嘛。你成日咁樣做㗎？係啊。真係我有紙巾啊。咁你平時有冇屙屎啊？我都靚仔個。屋企冇廁紙，咁你點算啊？用啲竹仔啊？有。咦？哎呀，擺邊度？仲開風扇啊？開住風扇涼緊啊嘛。哎呀，唔使咯，我走啦，我。走。啊，握個手。我走啦嚇，我阻住你做嘢啊！我變緊嘛。喂，你老公翻咗嚟。係啊。阿叔，你好，我啱先問阿婆攞啲菜，阿婆俾啲菜我，然之後我睇個車尾又有啲雞蛋，有啲嘢我咪俾佢啦。咦，唔係喎，
仲有2個喎，每人裝個100塊錢嘅紅包吓，好不好？利利是是，大吉大利。總理，俾個利是俾你。哦，身體健康吓。唔該。你又1個。我能咁身份啲，吓？我有份。唔使啦，我咁咪放你我夠啦。就係咁樣，就係。好脆口係嘛？除啊，係啊。放你豬肉夾埋魚啊，夾埋一齊好脆口嘅。好喎，多謝喎，多謝喎。唔使。呢個利是俾你㗎，要揸住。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打攪晒你啦，你本身係落田種嘢嘅，但係我過嚟打攪你哋2個啦，唔好意思阿叔。咁我走啦嚇。你好，你。好，我返佛山做嘢啦，拜拜嚇。一路得得。好，一路順風，拜拜。